Hello，大家好啊！今日係2026年嘅7月25號啊！我哋移民咗英國千幾日啦，係上次有朋友留言話我上條片冇講。我哋今日嚟到呢度條橋，我哋係咪嚟睇條橋啊？唔係啊，我哋嚟到呢個 Wolverhampton 嘅 Tesla 係啦，就嚟攞我哋，哎呀，我遮埋間遮翻先，就嚟攞我哋第一架唔係喺Marketplace 買嘅車啦。嗱，我哋嚟咗英國之後呢，係買過兩架車嘅。第一架雪仔啦，就係綠色嘅雪佛龍啊，所以佢叫雪仔啊。但係佢係喺Marketplace 以1200磅嘅價錢咧去買翻嚟嘅。咁但係呢，就自然就係先生就同佢發生咗啲意外啦，咁佢就 total loss 咗啦。咁我哋又喺 Marketplace 買咗呢個2300磅嘅 Nissan 日產嘅Note 啦。咁所以呢，都係叫咩啊？叫阿橙啊，佢係叫阿橙啦。咁呢，我哋呢，就因為呢，即係英國嘅 heat wave 呢，實在太過熱啦。咁呢啲咁嘅車仔冷氣呢，頂唔順，即係後排冇冷氣呢，我個履袋呢就有濕疹啦。咁所以呢，我哋就決定買架冷氣勁啲嘅車啦。咁就係、其實就真係咁啱，就係我哋適逢呢，我哋將會係啦買新屋啦，即係買到唔係買新屋，終於買到間屋啦，係啦，從來都係租嘅啫，係啦。咁所以呢，就有得自己叉電呢。咁先生就話咁啦，買架電車啦咁樣啦。咁咧所以電車加冷氣勁呢，就即係感覺上安心啲，都係唯有做個 test 嗱，係啦，就係咁啦。咁我哋而家就入去啦，我哋揸咗2個幾鐘頭車嚟啦。咁就係咁，我哋上網睇啦。咁啊，之前有試咗車啦，之前係即係 book 咗新 Model C 啦，去咗 Wedding 嗰度個 centre 試咗架舊 Model 啦。咁我哋而家呢，就係買呢個Model， 我遮住個車牌先，費事知啊後製啊要係啊。咁呢，就係買咗呢個，哇好曬今日 ，Oh my God！咁咧，我哋就買咗呢個呢係2023年版嘅 Model Y， 咁我哋就等咗好耐呢先有灰色嘅，咁灰色先買啦。咁就個價錢呢就係20500，係啦。咁我而家其實我哋未睇過架車嘅，我哋只係俾咗4000磅嘅 deposit 呢，咁就嚟睇啦，咁樣啦。咁就係行咗幾多 mile 頭啦？係啊，佢喺我拍緊片嘅時候係唔會答我嘅，係啊，咁我陣間就會知啦。我哋都未見過架車嘅，咁呢，嗰架23年，咁我哋陣間就會知道啦，係啦，咁就係最緊要就係有冷氣。我哋嚟攞啦，爸爸去攞車先。咁咧，我哋今日呢就主要帶車牌嚟啦，同埋我哋要有 Tesla 個 app 啦 ，log in 咗啦，咁遲啲就係會用嗰個 app 呢去整㗎啦。你覺得呢個 Tesla Centre 咁大嘅？因為係鄉郊地方係咪？哇，好大啊！哇，好大啊！好啦，我哋嘅車喺出邊啦，但係 OK， 等下啦。咦，你都可以做 test 喎，係咪啊？哇！你呢架都幾好喎，你呢架係概念車喎，即係起晒角嗰架啊嘛，係咪啊？都 good。咩啊？好唔好啊？你架車？冇啊，冇電啊，未叉電啊。Hello。我哋已經係成功係，原來呢一架就係最後先車好煩啊，見唔到。好，我哋第一次見架新車啦。OK， 好，叫咩名好呢？冇理由叫佢再撚嘅。唔好意思啊。叫 Test 咯，好。除鞋啊，係啊，新車嚟㗎。我哋買咗，咁我哋呢就已經上網訂咗一套呢嗰啲膠墊啊，哇，都86磅啊！呢個係冇㗎。係啊，咁我哋之前呢就試咗2次 test drive 啦，咁呢就係新車嗰架 model 就有電視嘅，同埋有個 Wedding 個 centre 呢有一部車呢就係撳低咗個凳，然之後就鋪咗 Tesla 嗰塊床褥上去啦，嗰塊床褥都200磅，咁啊唔買啦。咁但係先生都物色緊睇。係啊，未擺上嚟咯。你係咪坐爸爸架車啊？你而家試新車啊？坐卡士啊！係啊，冇卡士唔行得㗎，係咪啊？會飛出嚟㗎，係咪啊？仲有除咗飛出嚟，仲有邊個會捉你啊？叔叔啊，警察叔叔會捉你啊？我唔識撳嘅。咩啊？我唔識撳嘅。你唔識撳啊？你撳多次啊？OK， 好啦，咁我哋而家檢查下架車先，最緊要睇下有冇都有少少污糟啦。咁佢係一架23年嘅車啦，係啦，咁灰色啦。咩聲嚟㗎？咁就係
咯，正正常常咯。佢係咪會送2條喉俾你？喂，肥妹，佢已經一直躝咗上去啦。冇喎，使唔使影相啊？定係咁你買咗就係買咗㗎啦，即係收咗就係收咗。我哋而家係咯，我哋落咗訂，落咗4000磅訂，但係其實係可以唔要嘅，係咯，俾晒錢㗎啦。你坐好。OK 咯，嗱，係咪興呢啲圍咯？唔係抹咗就得㗎啦。唔知喎，塵嚟嘅。媽咪，係啦，跟住就係呢啲污糟糟咁樣咯，正常啦，係嘛？使用痕跡係嘛？咁樣咯。媽咪，咁最主要都係要試下架車。你咩啊？你想出去啦？咁我哋最緊要就係 test drive 下咯。呢啲又冇得洗嘅，因為洗污糟㗎咯。係啊，咁樣咯。你係邊入嚟嘅？係啦，咁我有冇機會坐呢個位咧？我通常都係坐喺後邊陪我個女袋。咁但係我唔係好中意舊 model， 就係咩啊？媽咪，咩啊？你唔去，你去呢個啊，揸呢個。我去揸呢個啊，係爸爸揸啊，爸爸試咗先。卡士啊。係啊，要攞呢個卡士上嚟先可以試揸喎。我哋要攞佢個卡士過嚟裝咁樣。係啦，咁我哋攞呢個卡士過嚟，跟住媽咪抱。而家唔係揸喎，唔係揸㗎睇跟住應該要。嚇，但係冇得試下先決定買唔買嘅咩？嚇，咁樣嘅咩？你落翻你先。我就冇理過呢個成個買嘅 process 嘅，我淨係負責揀咩色嘅啫。係啊，先生就話如果我哋而家俾一訂咧，係可以揸走去決定咗，跟住唔知幾耐之內都係可以決定唔要嘅，係啦。咁所以咧，我哋而家就可以將個卡 seat 留過嚟。但我哋而家 check 下，咁你冇明顯花痕啦，係咪？咁正常 Tesla 嘅嘢係咁樣樣咯，有啲着屎咯呢個係嘛？係啦，我個女已經喺度不斷咁喺度。係啦，探索緊車，咁我先生就喺出邊咁樣不斷咁樣兜圈檢查啦。咁我就係淨係負責個顏色嘅啫，係啦。咁但係呢架車係我嘅，我負責揸嚟送佢翻學，然之後我翻工。跟住先生咧都繼續係揸翻阿橙咧，就去接佢放學嘅，係咪啊肥妹？我唔識㗎。你唔識撳，你試下你摸一摸佢就會閂㗎啦，摸下佢。爸爸，我邊撳？後面坐低呢個。咩嚟㗎？我唔識喎。睇下佢樣。呢個？係。你實 OK，你個女又潛過嚟啦佢，係啦佢啲濕疹，點能夠唔買冷氣俾佢啊？就係成個買車就係為咗後邊呢2個冷氣口。冇錯。你嚟啊！你中意我啊？係啊我都中意你喎。我真係嚟。係啊，好啦，咁你中唔中意新車啊？真啲新咧。係咪啊？爸爸，媽咪真啲想你哦。咩叫送你哦？我真係卡士。哦，好啦，你快啲拎個卡式過嚟啦，咁跟住你就可以試下個冷氣啦，好唔好啊？有啲呢個啊。我哋撳呢撳呢個啊，撳呢個開車頭，No 個？你撳啊 No。誒，open。哎呀，佢開咗啊！爸爸去開啊，係咪啊？你睇下，係，誒，有爸爸聲，誒，係咪開咗啊？媽咪，我要隻鞋啊！你隻鞋係啊。 ，OK，你行翻後面，你唔好咁樣爬嚟爬去喎。我哋拎卡式過嚟喎，OK。正常。開咗啦。係喎，你唔好又開佢啊！正常使用痕跡咯，呢你啲。開佢做咩啫？因為佢淨係識撳呢個掣咯。我教你啊，你唔好喐，你唔好喐，你唔好喐。嗱，爸爸教你，有得媽咪，我試下啦。有得睇 cam 噶嘛，係咪啊？試下。咦，我上次試下啊，爸爸，我要試下。到氣，下咩啊？佢要試下。你想坐低啊？先生話咧，佢係換咗個新喂叉，佢就送叉電線啦，同埋呢個係咩嚟㗎？哦，有個兜咁樣嘅嘢嘅，有個兜，有個叉電線，同埋呢個應該都係叉電線，錯，都係叉電線嚟嘅，係啦，OK。咩啊？弄乜嘢啊？想唔影相啊？有大帶咩啊？係攞我翻去啦，好唔好 ？OK。大致啊，睇完架車嘅情況咧，入嚟做手續啦，係啦。咁咧，我哋就要
係啦，先生教我完全唔知佢要做乜。但我哋上次去 wedding 個 centre 咧，佢係有機但係冇杯啦。呢個 centre 有機又有杯，咁我就有得飲啦。就問姐姐有咩做啦，因為我哋而家兩架車有啲麻煩，咁所以咧姐姐話我哋可以擺低我哋架車喺度，就揸架新車咧就去附近個 Outlet 咧就食個嘢。咁我哋好似去過係冇嘢買嘅，但係好似都有嘢食嘅咁樣咯。咁我哋就再翻嚟，跟住就分翻兩架車翻屋企啦。而家咧就要安置佢喺個電話嗰度先，跟住嗱，有 Type-C 插啦。我哋而家咧就買咗啲地氈咧，就鋪咗先，係啦，咁就確保乾淨，係啦，我哋已經係運咗嚟噶啦。OK， 我應該喺我安頓好晒啲嘢之後，就會講翻成個過程啦，同埋即係有啲咩係我哋準備咗噶啦，係因為其實好多嘢都係先生教啦，其實我係唔知嘅。我哋買咗呢一個牌子，我唔知啊。先生比拼咗台灣、美國同埋大陸嘢，咁就買咗呢個牌子，係咩啊？呢個係咩啊？呢個都係大陸嘢嚟㗎。Oh sorry， 我哋比較過，但係最後都係買咗大陸嘢，好似話。哇！爆歌，我完全大陸嘢，但係嗱，即係最驚有小朋友就係驚有膠味啦。但我去到咁近聞新嘢都冇膠味，咁應該係好喎。先生話係即係估唔到我個個都係買呢個牌子喎。Tesla 嘅朋友可以講解下，我係 Tesla 嘅新手，但我好驚啊！因為今日星期六啦，聽日星期日啦，我星期一就1、2就要揸佢翻工，揸去 Bristol 揸成粒鐘，應該 OK 㗎，我唔會撞佢嘛。每一個位都有得冚嘅，即係車頭車尾呢啲啦。但我想知道，如果佢遮住咗呢個，咁佢下邊，哎呀遮住咗添，佢有個士巴拿嘅喎，佢有個士巴拿喺度原裝，咁我遮住咗佢，嗰士巴拿有咩用咧？係啦，唔理。擺翻落去先，跟住就係有啲即係精細啲位都有啦。跟住先生叫我點樣吸呢3個位，就係防止嗰啲污糟嘢整污糟佢啦。咧佢係後面喺度靠魔術貼啦，咁咧就要靠吸低，吸低邊個先？會唔會吸低到我個女咧？吸呢邊，我吸，喂咁仔，係啦吸，哎呀吸唔吸到我女啊？我差啲吸到佢喎。跟住黐落去，等我黐下先，對正位。我有呢個強迫症，要對得好正。佢又係啱啱好，又唔係啱啱好咯，即係佢好似夾少少邊咁樣，但係都即係吸完之後，你要攝埋喺度都係靚仔嘅。同埋佢即係你有呢個哭喺度噶嘛，佢可以叫你自己剪咯。我件衫掉到嚟，我太易除咗係嘛 ？Sorry。哇，跟住就黐，咁都要黐幾次，因為佢哋一擺落去就黐實咗噶，所以都要黐幾次先對到位噶嘛。移動去呢邊，嗱我撳掣啦，姐姐你唔好撳一隻手，輸入啲，媽咪撳掣啦，佢跌落嚟噶啦，聽嗰啲，好啦，睇下有一嚿嘢，我哋之前係買咗一嚿咁樣嘅嘢咧，就係你咩啊乾嘅呢嚿乾咗啊，佢一捽就會變靚靚，一捽。喺車頭啊，好似個地氈係全新嘅，但我爬上去啦，我隻鞋喺度踩一踩下咧，都變到咁樣啦。Anyway 啦，呢個就係我嚟保護嘅。我哋試下先 ，BB 車，哇！擺完之後好多位啊，係咪啊？叫做係啦，我哋呢個係巨車嚟嘅，yeah， 係啦 ，OK。但係佢前咗，你咪要叫做個身污前啲去攞咯。因為佢之前呢個係窩咗喺呢度，咁你就一抽就走得啦嘛。而家你要咁樣污前個身拖佢喎，係咪叫前咗？我哋將佢擺翻喺個卡士度啦。再見，嗰啲都係名牌嚟㗎。係啊，諗住嗰陣時第一個好啲啦，點知發覺係把鬼嘅，下次買個雜牌算啦。第二個唔係呢個讓俾細佬妹啊，你坐雜牌算啦，第時。所以本身就揾咗間餐廳附近呢，就係好近可以食下啦。但係佢12點先開門，如果我哋攞完車先11點半，咁我哋就唯有去食24小時都開嘅麥當勞啦。係啊，好近嘅咋。咁我哋以為要搞好多文件嘅嘢啦，唔係咯，佢就係問一問你有冇買保險啊，有冇 road tax 啊，有啊就得㗎啦，拜咁樣咯。即係先生話呢個幾好，唔煩你，都係唔錯嘅。哇 leg room 啊，見到係 leg room 啊。好開心啊！係啊，當然就而家暫時執住啲必要物資去咗食嘢先，跟住就翻去攞翻架車陣間。以為呢一架係會有自動泊車，點知先生話係冇，跟住我話都好嘅，咁會唔會養懶自己？哇！我移民咗3年啦，我哋冇後波鏡頭冇咗3年啦，翻嚟啦！我終於見到我自己後邊係點樣唔使爹哋識睇位啊！但我都學識咗點樣用倒後鏡泊車，多謝龍 Sir。
咁原本打算就出街食好啲嘅，但係點知最後都係得麥當勞啊、菲力布啊。係啦，咁佢就繼續食佢啲生果同埋麥樂雞。買呢架車就係最緊要上車之前開冷氣，同埋後邊噴冷氣，等佢呢啲位可以唔好咁熱。你唔睇波波住啊？你今日揸車上嚟睇咗好耐啦。你而家又流緊眼瞓啦，係咪 ？OK， 好啦，我哋去陣間行一陣，跟住然之後攞車，因為佢隻腳咧而家我都唔知隻腳點解可以咁大隻㗎。佢而家要着9號半或者10號嘅鞋咯，睇下唔同咩牌子，我哋試下先。好啦，你又翻到嚟呢個都幾靚喎，呢個嘢喺呢個工作環境工作都唔錯啊，係咪？好啦，我哋又翻返喺度咧，咁咧先生就揸新車，我就揸舊車，咁我哋就去即係一路而家又要喺 Wolverhampton 落翻去呢個 Swindon 啦，咁就要係啦，要自己做車牌先，係啦，咁就要2個鐘，咁中間就揾個暫停低，就係個 Outlet 啦。好咯，拜！我哋翻返呢架我哋自己改裝咗嘅呢個 Mon 啊，係啦，開行晒冷氣啊，都未有頭先開咗1分鐘咁勁啊！好啦，出發，我哋去呢個咩 Cotswold 嘅 Outlet， 係啦。我哋嚟到呢個 Cotswold 嘅 Outlet 咧，我哋之前嚟過係冇嘢行嘅，係啊。咁咧，但係咧我唔會再即係講下今日嘅嘢啦。呢條片應該主要都係講架車，咁我翻到屋企就會補翻嗰啲即係我哋試車啊，同埋買車有啲咩細節。因為主要都係我要同先生吸收，跟住再講翻俾大家聽。咁但係就但係其實呢架車咧並唔係咁重要啊，導航先係最緊要啊。係啊，咁我同先生咧就一齊出車啦。咁佢係行先啊，跟住我就話你試新車，你中意踩幾行啊幾行啦咁樣啦。跟住然之後咧，咁咧我嚟到咯喎，跟住我就打俾佢啦。喂，你泊咗邊啊？係咪入咗去啦？咁樣啦。跟住佢話吓，你咁快嘅？我仲未到喎，我仲3分鐘喎，咁樣啦。咁所以咧，因為佢用咗 Tesla 嗰個導航啦，而咧我咧係用 Waze 呢個導航嘅，係啦。咁所以話一個好嘅導航咧，絕對係可以令到你咧咁快去到目的地㗎。嗱，咁即係暫時嚟講咧 Waze 都係打贏咗 Tesla 嘅導航㗎，係啦。咁我哋就買鞋先啊！佢哋你係買鞋啊？你隻鞋啱唔啱着啊？唔啱啦，好啦，同爸爸一模一樣嘅，就係喺個鏡頭之前係唔會講嘢嘅。好啦，咁就 pause 係啦。媽，你拍住係會唔會講嘢㗎？係啊。你好大風啊！即係而家係你咪再撥下咯。第一次撥唔可以撥2次咯。2次換咗換3次咯，記錯咗喎！呢個 Outlet 咧唔係我哋之前去有一個冇乜嘢行嘅地，呢個有新嘅喎，佢有呢個 outdoor 啦，又有呢個 indoor 嘅 soft play 時間啦。咁應該就唔係即係好新啲嘢，應該就唔係之前去，咁應該係有嘢行喎呢個。等我睇下，因為我女叫我呢個 Outlet 唔錯喎，最緊要係咩啊？有冷氣同埋有免費嘅 soft play 啊！你睇下呢個咁樣嘅 soft play。喺出邊都要俾錢噶嘛，仲要個冷氣可能冇咁好，即係佢唔係好勁，但係佢起碼有先啦。今日人哋嘿出去，媽咪想食雪糕啊，得唔得啊？你又想食雪糕啊？你可以食一啖咯，因為啲雪糕有拉嘅喎，你可以食一啖咯。食一啖。係啊，好啦，出嚟啦，最後啦，仲要買鞋啊！你隻鞋唔啱着啦，Go go go！係啦，上車，自己上去。哦，OK，都幾肯定係我記錯啦，因為呢個係你唔 cheers 啦。我唔 cheers 啦，哦 cheers 唔影相。OK，佢係25年7月先起好，所以肯定係新嘅呢個。OK， 唔影相啦，好啦好啦。我呢間好似好吸引啦，好想入去啦，但係唔知一入到去咧，聞到有一陣屎味咯，即係嗰個屎味唔係有人放屁嗰隻屎味喎，係有啲。即係應該係有啲屎瀨過喺度，然之後抹咗佢長久遺留咗喺空氣嗰陣水加屎嘅味，係啊，所以我唔敢食，我驚係啲雪糕。哇！跟住有間叫200度咖 coffee 嘅嘢啦，係咯，好似有工業風。最緊要係咩啊？有呢個 matcha latte，等我飲一杯先。諗下如果冬天都會飲嚟啊，因為夏天。死啦！我呢條片係唔應該夾雜呢啲嘢，但我純粹覺得呢個 Outlet 都幾好啊。大家可以嚟下，25年7月先開。我面青好純白咁啊，大佬，因為冇化妝是但。咁啊，係咪生女就係即係阻止唔到佢揀呢啲 rainbow？頭先同我講話，哇呢個 rainbow，喂可唔可以要翻呢啲啊？即係平實少少啊嘅顏色啊，即係但呢啲又好似悶咗啲，但係起碼都唔好係咁樣啊，大佬。
咩啊？嗱，呢隻係會着燈嘅，呢隻就可以掉落洗衣機洗，好輕嘅。你一隻咋？你要邊隻？冇都要2隻㗎。都唔啱腳。睇下你係咪要呢對啊？因為點解？佢中意佢顏色啊？仲有呢？深。OK 啦，呢對原價50磅，而家34磅99。係解決問題。我同佢都買咗新鞋啊！我買咗對，佢又買咗對，係。佢又係哇啦，終於有個新 pair 好似好玩。呢個歐尼係真係可以嚟多次喎，就係為咗啲池樂設施。低估咗沙對小朋友嘅威力。我哋喺呢度玩咗半個鐘左右啦。點啊？上車未啊BB 車咧？BB 車喺邊啊？唔見咗啦，係咪啊？唔係啊，佢咪見唔見？揾下咯，搞唔掂啊！有沙，喂，你唔好落翻去啦嚇，我唔該你啦。每撥一下都係不斷咁樣將啲沙撥翻出嚟。嚟啲嘢 fancy 啲嘅喎，好似好多好嘢食咁樣喎。睇下呢個咖啡啊，好似好呢間 K 字頭呢個，係啊，有嘢食。係啊，啱嘅，話食雪糕俾你食一啖嘅啫喎，你搶咗，跟住要匿埋食。我話說呢間係。其實佢係冇牌子嗰啲，自己唔係連鎖嗰啲雪糕呢，3磅幾，好大個 gelato 喎，係好食嘅喎，但係佢而家搶咗，點算先？又再次係我要揸住呢架阿橙啊，翻屋企啊。咁先生呢，就揸 Tesla 啦。咁就睇下邊個導航勁啦。我諗佢今次會開翻 Waze 嗰個導航嘅，係啊。咁又睇下邊個快啲翻到屋企啦。好啦，拜拜。我哋翻到屋企啦。事實證明咗呢，嗰個相差呢，即係3分鐘啫，即係。咁我即係我手車同先生手車其實差唔多嘅地圖。咁呢，就呢，其實佢係有2張呢啲咁嘅鎖匙卡啦，就實體。呢條叫咩柱啊？唔知 B 柱定 C 柱定 A 柱呢？咁你嗨一嗨呢，咁佢就會解鎖到㗎。同埋呢，先生呢就 send 咗一條 link 俾我啦。咁嗰條 link 呢，咁就其實就一個係 URL 嚟嘅。咁你就係話呢，就係話I'm sharing my Tesla with you. Tap to accept 咁樣啦，咁咧基本上咧我一 tap 啦，然之後 係啦，咁佢就係係啦 retry 係啦，咁我就要係即係行近部車啦，然之後就話我要去攞嗰個條匙啦，咁 authorize 緊㗎啦，咁基本上咧佢已經話到俾我知咧架車而家係泊好咗啦，我有冇車牌 number 咧？冇 OK 係啦，46% 電啦，同埋入邊嘅溫度咧係19度，冷氣啊！所以阿大咧喺個車程度咧已經瞓着咗啦，係咯，咁所以就係我哋想要嘅嘢，其實我哋唔係特別想買 Tesla 啦，純粹就係因為就嚟會有新屋啦，咁所以就即係可以買電車啦，同埋就係因為個冷氣要夠啦。20500英鎊就5萬 miles 係啦，咁架車係抵唔抵就唔知啦。咁但係我哋就等咗一陣先有灰色嘅，因為佢白色、紅色同藍色都長期有貨啦。但係我覺得太似的士啦，即係周街都係呢個色咧。咁就我個人就唔係好中意同大家一樣。咁但係其實都好多人係灰色啊。盡量啦，係啦，盡量啦，係啦。好啦，咁我哋就處理下架車先。咁我哋聽日就星期日啦。咁我哋帶翻完主日學之後咧，我哋就可以去睇太陽花，係啦。咁但係我要問晒先生，我哋用咗幾多錢喺呢個車上面？咁我哋就再即係 summarize，可能有個好快嘅 list 咁樣咯，冇乜特別咧，咪就係俾咗 deposit， 買咗 road tax， 買咗保險，然之後就供。我哋好似揀咗36個月嘅 plan 嘅，咁就每個月供500磅左右，7厘6息啊，係啦，咁上下。咁我就會 list 翻，今晚等搞晒個小朋友之後就 list 翻個表出嚟，就唔係好多雜費嘅，應該就係啦，就係咁。咁影埋啦，即係你個電話 login 咗個 app 啦嘛，你一係就袋住部電話咧，咁你行出行入架車咧都冇問題噶啦。一係咧你就將呢張卡咁樣掃一掃啦，佢個 cam 都係啦，佢就即刻就別啊，放屁啦喺度，就解鎖張卡咁樣咯。咁就咁咯，都應該呢張卡就唔會帶喺身啦，係咪？都係主要帶個電話。我女仲瞓緊覺，同埋先生就調走緊本身我哋泊咗喺我哋個位嗰度嗰架車啦，係啦。咁我而家咧
就咧，先生話咧，只要你係 log in 咗個 app 啦，咁佢就係佢嗰個電話啦。如果只要係用我呢部電話 log in 嘅話咧，佢就會自動 adjust 翻個位咧，就跟翻邊個 log in 咧，佢就會即係叫做 memory seat 咁樣啦。咁跟住就咁高級嘅咩？跟住佢話咁你20萬嘅車應該要有呢個質素啦，咁樣係嘛？咁我唔知咁 Tesla 係應該係要有啲咁樣嘅機，咁但係咧就 confirm 咗啦。呢張凳咧就只有暖氣凳，就冇冷氣凳啦，即係唔係冷暖凳啦，簡單啲嚟講係啦。咁係咁咯，好啦，先生翻嚟啦，咁我哋調一調啲位先。雖然 Tesla 嘅車嘅 function 應該大家都有得試嘅，但係好似係幾好玩喎呢個咁樣。係啊，咁我哋應該係 set 咗鏡所有嘅嘢，你只要用你嗰個 log in 個 driver log in，佢就會 reset 翻成部車係你嗰個。咁我同先生就可以邊個 log in 就邊個嘅 setting 啦。唔錯唔錯啊！好，我哋買嘢先。香港我哋重本買呢個冷氣車係值得嘅，佢隻腳係真係冇平時落車嗰陣時咁紅咯，即係雖然都有少少紅，但係好咗好多咯。但係佢叫唔醒啊而家。今日係2026年嘅7月25號啊！我哋今日嚟到呢個Cheltenham嘅 Sunflower，postcode 係 SN155HP 啊！有冇記錯？有記錯就加字幕啦。咁咧就係1磅一個大人入場費，小朋友唔使錢。係啦，咁入到嚟咧，就係泊車啦，咁就會有安排你泊車啦。咁基本上太陽花都有個方向嘅啫，就係咁我哋跟住呢個箭序咧就行咧，咁就可以係行晒成個啦。咁樣睇咧係壯觀嘅，係啦，但係你要跟翻佢個方向喎，因為佢而家全部咧斜晒頭去嗰邊啦。咁你咁樣睇佢背脊就乜都睇唔到。咁咧，但係你係突然間喺呢邊咧，佢就全部都向住你啦。嗱，低炒少少，即刻全部向住你啦。好，咁我都唔知係拍咩嘅呢度，但係就而家係啦，而家就睇下可以點樣同你開。鄧正熙，鄧正熙，你嗰塊收縮眼鏡咧？你使唔使戴太陽眼鏡啊 ？No 啊！你同花花影相啊 ？No 啊！女嘅反應咧就係麻麻地嘅，因為咧佢每一篤花都有一隻蜜蜂喺樹，差唔多係每一朵啊都有啊，係啊，咁所以咧佢就麻麻啲啊佢。鄧正熙啊，唔驚啦，嗱佢本身係覺得係烏蠅嚟嘅，但係嗰啲唔係烏蠅。係咯，嗱，我哋近距離觀察，因為佢好專心食嘢，所以佢肯定唔會搞我哋，係咪？所以就可以觀察下呢個蜜蜂自然生態。呢度1人1磅入場費啦，咁剪呢就2磅一朵，咁所以啲人呢就自己帶把鉸剪嚟嘅。咁如果你冇帶鉸剪呢，你可以去嗰度買嗰啲花剪，咁啊要俾錢，所以你自己有花剪呢，就自己帶嚟啦，係啦。因為咧佢咁粗坑坑嘅話咧，你普通嘅鉸剪係做唔到嘅，一定要用花剪，即係嗰隻夾夾嗰隻先至得嘅，係啦。咁我都唔知有咩好影啦，咪就係好大咯，跟住一路行一路行一路行咁樣咯，其實冇乜好影添。係啦，呢條片可以完結啦，係咪？咁有個 tracker 咁樣，你可以即係上去影相咁樣，係啦，就係咁。哇！你數呢度啊？我應該數唔晒我哋。你數咗16朵喎，仲有冇啊？聽朝都數唔完。17、18、19、20。我數唔完啊！你數唔完啊 ！Oh no！ 好啦，你影下啦，係咪都影唔完？影到。OK，嚟咁樣舉高手。話梅，哇！呢個鏡頭 ，no 啊！呢個鏡頭歪咗嘅位，哎呀！你見到條路徑啦，即係呢條係開俾你行嗰條路，但係其實一直咧都會俾人剪咗啲好近嗰啲啦。咁當然你可以深入呢度，咁樣又剪條你覺得最靚嗰啲咁樣啦。咁總之2磅一朵啦，咁就會有啲可能成個手掌，我隻手掌係23 cm， 係啦，啲個咁大噶啦，有啲咁細噶啦，同埋有啲未開噶啦，係啦，有啲未開嘅呢啲嗱，呢個直頭係連個冧都未出現嘅都有嘅。有張好 cute 嘅凳喎，你坐啊！你坐，媽咪同你影相。係喎，好得意喎！鄧正熙媽咪同你坐好唔好啊 ？OK。鄧正熙一齊坐啊！擺喺度俾你影相。你要低啲啊，即係咁樣就翻呢個比例，咁樣應該係幾靚，係咪啊？係嘛？你望住鏡頭，望鏡頭先。點
望鏡頭先啦，肥妹。OK。咁疏嘅喂，你個仔出唔出片㗎？冇所謂嘅佢。好啦，你哋我哋走咗啦已經，向左走向右走喎你哋。OK。我而家係必要嘅犧牲啊！我抱個女一抱佢隻腳就踩到我。花粉啊！嗰啲泥啊，嗰啲黃泥。我就深入。係咯，嗱呢個好似即啲人覺得好得意，但係我覺得呢個行為唔係幾可取啊！整咗佢食緊花蜜係咪啊？蜜佢食蜂花蜜嘅，唔會食人嘅。係啊，佢唔會食你㗎，知唔知？嚇牛中意食呢個啊？咁你唔好攞出嚟。但係呢度冇牛喎，所以你唔使攞出嚟啦。你擺翻好去啊！可能有隻牛夜晚會嚟咧。你擺有屎啊？有牛屎可能。走啊！有啲咧就仲係花啦，但係有啲已經成為咗呢個葵花籽啦。即係你搣出嚟應該炒咧，就會成為呢個葵花籽啦。係啦，呢啲有粒咁樣。跟住咧，同埋有啲即係俾人剪咗嗰啲咧，咁佢側邊咧就會生呢啲，因為佢剪咗啦嘛，咁啲養分咧就會生呢啲咁樣嘅小花出嚟咯。咁就同即係你會明顯見到呢啲衍生出嚟嘅小花，就同呢啲係 size 有啲唔同咁樣。但係我比較喜歡呢個小花嘅比例啦。佢俾人剪咗個頭啦嘛，咁啲養分咧就供咗呢啲咁樣嘅小花花出嚟啦。有個小姣小娘嘅假花嘅，攬住你啊！你好爸爸，哇係啦，小姣小娘，但係都係叫做一個景點。OK， 尾段嗰啲咧係未授粉啊，定係點樣咧？佢個花冧係唔同啲靚啲嘅咯，應該個階段有啲唔同啦。同埋呢邊係多啲蜜蜂做嘢嘅，係啦，冇錯，佢個花蕊都仲響樹嘅，係啦，呢邊多啲蜜蜂做嘢咯。尾段嗱有個框喺度，我哋又可以過去影相啦，係啦。個框係，我覺得佢好似似咗佢前係咪？唔緊要，但係都係影到嘅。臨尾段呢啲係靚啲嘅喎，咁可能上2個禮拜嗰邊嗰啲都係好似呢邊嗰啲咁樣咯。係啊，即刻係密好多喎。我哋有個天然生態叔叔，令到我個女成個鐘冇煙咁樣。係咪啊？係咪啊？妹妹啊，你玩咩啊？係啊，基叔叔同你玩啊 ，OK。好搞笑啊！呢架好得意喎，好靚喎呢架。哇，熱唔熱㗎？但係，哇，好得意啊！鄧姐，望住啊！鄧姐希，望住，係啊，冇冇玩㗎？係啊，你就走啦。我哋行咗一個揼框咁樣啦。我個女袋咧就好中意嗰位 uncle 啦，係啦，因為佢陪佢玩泥，係啦，而家就要睇下點樣清潔佢啦，係啦。肥妹，哇！你而家喺呢度成為你啲污糟啦嚟啦，我哋翻屋企啦要。佢係嗰啲濕疹妹妹，佢隻腳開始有少少紅啦，我哋要快啲處理咗啲泥。冇所謂啊，醜婦終須見家用啊！今日已經係星期日啦，嘅6點幾啦，食完飯啦，咁我唯有就係、先生就話同我出去揸轉，我聽朝就已經翻工咧，要揸由 Swindon 揸去 Bristol 啦，要擺低阿帶喺 nursery 啦，跟住我就翻工咁樣啦。咁所以我都必須要第一次係啦試揸呢架車啦，係啦咁樣啦。咁跟住就係去揸去 service 嗰度，咁先生就即係揾一個有 supercharge 嘅 service 啦。咁佢叉完之後咧，
咁跟住即係叫我自己搞掂架車之後咧，咁我哋就聽日就可以去翻工啦。緊張啊！處女手紅啊！即係係啊，好緊張，我已經坐咗喺呢個位置上面啦，我準備要揸車啦，係啊。咁其實咁咧，我即係點講咧？介紹 Tesla 嘅功能咧，就絕對唔使我介紹啦。不過純粹就記錄下咧，我自己要揸呢個新車幾寬敞哇！係啊，拜拜。紅色我係因為我哋而家紅色，即係嗰架車就泊咗喺嗰邊啦。係啦，我哋今次已經揸過去玩啦，就係去呢個向日葵花田啊。咁可能又會有第二條片去講啦，咁樣啦。係啦，咁我而家準備好出發未？出發。 OK， 好嚟啦！但係我固定唔到個 cam 啊，所以其實最主要咧都係咧，即係佢咧就係因為我哋教咗個 mode 咧，就係 one pedal 咧，就係你撳落去就係行啦，你拎隻腳上嚟佢就開始落 brake， 佢幫你落 brake， 跟住你上晒嚟佢就幫你得 brake 咁樣啦。咁我就係唔需要踩落個 brake 嗰度嘅。係啦，咁我就要熟習一下呢個由棍波轉到自動波，其實都係需要練習嘅。咁我而家咧就係啦 save 低咗自己嗰啲seat 啊嗰啲咩咯，咁我就揀翻自己嘅 user 咧，就嗰啲個胎前後啊、個凳前後啊同埋個鏡前後都已經 save 低晒我嘅 setting 啦。只要我落 in 呢架車就係我噶啦。咁我而家咧就要撳去嗰個 supercharge， 唔係 supercharge 係呢個閃電。咁我就揾附近有邊度 supercharge， 我哋係咪喺呢度啊？係啦，咁我就篤一個，咁然之後我就去，咁就得啦。我哋嚟到呢，我就係陣間先至講點樣揸啦。我而家呢就嚟到呢個 charging station 啦。咁呢，但係因為我已經呢 Tesla 個 app 呢就已經 add 咗呢個 payment method 啦，基本上呢，佢應該係一插我架車呢就自動扣錢㗎啦，就唔使嘟卡嘅。咁就會跟住叉完呢，就會有張 invoice 就直接可以喺個 app 同埋喺架車度都睇到噶啦，咁都係方便嘅。咁我陣間就插下試下啦，我老公安置緊我個女。咁其實都係一個全棍波轉咗一架咁自動嘅車嚟講呢，都係需要適應嘅，即係佢令到個人好蠢啊！呢個車正度係啊，陣間再講。佢就有兩款頭啦，咁我哋就係用呢隻嘅。但係咧，佢條線咧係唔能夠 extend 嘅。我頭先係拍得架車咧係有少少遠啦，先生就幫我騰翻去後邊，係差少少。咁基本上可能真係要個轆咁樣掂埋呢個膊咁樣先至係 OK 啦。OK， 好，嚟一次先。智障咁，我覺得自己好似而家咁凡事都係第一次嘅啦。咁樣擺落去，嗱係啦，咁樣開咗啦。跟住咧就擺佢落去，OK。跟住咧。因為佢藍色斬咧，即係整緊，綠色就喺度叉緊。咁我就可唔可以喺個 app 度睇到嘅咧？叉緊啦！咁我就即時喺個 app 嗰度咧就已經睇到啦。嗱，佢咧叉到可以叉到1% 啦。咁而家61% 就叉緊啦，係啦。咁啊嘭聲咁，boot 咧就可以去 service 去廁所噶啦。咁咧就喺呢度就睇到佢都喺度飛緊落去啦，咁樣啦。咁喺一路去。係啦，咁一路去 service 咧就去下廁所啊，行下啦。咁跟住然之後咧就睇住佢到差唔多80% 就 OK。因為先生話咧，佢翻到80% 就好快嘅呢啲 supercharge， 但係80上100咧就時間就會耐啲啦。我哋而家未買到間屋啊，咁樣未裝到電位啦。跟住我公司又搬咗新 office， 其實都係因為公司搬 office 咧就覺得好似可能有得叉電咁先至買電車嘅，但係 office 咧有電位，但係個 HR 未覆我，究竟會唔會有 plan 俾我哋叉？係啦，就係咁啦。咁所以都係仰賴住呢啲咁嘅 supercharge 呢啲 station 先啦。因為其實呢啲 supercharge 咧同油咧應該即係油車係差唔多嘅。咁既然都係入油同入電一樣，架車又遲早都要買。英國嘅嘢遲買就會加價，係啦。咁所以咧，我哋而家咧就買咗架車翻嚟先，咁就無謂等到，因為9月咧，阿大就要翻 Swindon 嘅 nursery， 就一定要有2架車，咁所以就點咧9月都一定要買噶啦，咁所以就早買早開售，遲買貴幾嚿嘅情況之下咧，就買咗先啦。時那時快已經係76% 啦，咁你就可以推咁樣推嗰個 percentage， 即係我想淨係叉到，我淨係想叉到某個 percentage， 佢會 estimate 幾耐時間俾你睇嘅咁樣啦。好啦，咁喺呢個等緊叉電嘅期間啦，其實好快。咁先生就話咧，你叉即係你可以校啦，你想叉到80，咁佢就會幫你叉到80，然之後佢就會
話俾你知，叉完啦，你5分鐘之後要翻去攞，或者係你叉到100，咁佢都係5分鐘之後翻去攞啦。跟住先生話，如果例如頭先咪有8個位嘅，如果係8個位都有人等緊，跟住然之後你又即係點講？有人排緊隊嘅話咧，咁你就淨係最多抽到80，你就要走啦，即係你唔可以等到100咁樣啦。簡單嚟講就係咁樣。咁就我諗呢啲功能上嘅有好多人講㗎啦，係咯，因為我發覺，但我純粹講以一個苦魚，即係以我一個苦魚啦。咁我係揸開棍波啦嘅話咧，轉做嗰個 one pedal drive 咧，同埋佢嗰個定速咧係會幫你自己踩，即係咁樣，佢會幫你踩 brake，同埋。先生話佢唔記得幫我教咧，就會幫我扭埋軚咁樣嗰啲嘅，即係簡單啲嚟講，你就係定速嚟，我定速70，咁佢就會自動幫我前面有車就會幫我 double brake 啦，跟住然之後咧，如果我唔知瞌眼瞓定唔知可能唔係屬於最正中間嘅，佢就會幫我扭軚咁樣啦，就或者轉彎，佢會跟 detect 到條線幫我轉彎咁樣啦，嗰啲啦，但我手要扶住個軚嘅咁樣啦。但係我覺得佢係太聰明啦呢一種，即係令到個人變殘廢啊！簡單嚟講就係可能因為呢啲可能 test，因為我真係不嬲都係揸開棍波啦，或者就算喺香港揸自動波都唔係咁智能㗎啦。咁咧我基本上一撳咗個打燈啦，咁我只要 cut 咗線咧，佢就幫我熄咗盞燈㗎喎。咁我仲好戇居咁樣咧，即係打咗燈啦。咁因為平時要熄燈㗎嘛，咁我 cut 完線之後走去熄燈喎，即係左手啦，即係走去熄燈喎，跟住佢就以為我想 cut 翻去左邊，即係我想本身 cut 完去右邊，佢以為我想 cut 翻去左邊咁樣啦，即係又再打翻左邊燈咁樣啦，因為我唔知道佢幫我熄燈咁樣啦，跟住同埋嗰個即係點講咧 one pedal drive 嗰單嘢咧，即係你落去就俾油啦，你縮少少，即係例如我慣咗你見到紅燈喺前面。你就縮油門㗎啦嘛，準備就擺隻腳去個極力子度印㗎啦嘛，即係喂掉咗極力子，跟住就縮油門，跟住就印 brake 咁樣㗎啦嘛。咁但係咧，我一見到紅燈咧，我縮腳喎，即係習慣性縮腳啦。跟住架車就錯，即係有少少開始幫你停，佢會因為你一拎高隻腳，佢就幫你 high 個 brake 啊嘛咁樣。咁同埋咧，佢基本上，但係佢又唔係你一拎起隻腳咧，佢又唔係幫你全部停晒㗎喎。如果喺40之內，即係你要練習下嗰種。即係唔係踩 brake 停，而係拎起隻腳佢幫你印 brake 嗰單嘢咧，就係需要搞佢嘅，係啦，即係點樣可以好 smooth 咁樣由40咁樣，即係唔係挫住，即係我頭先40咁，你例如你當40停，咁就係平時係咁樣慢慢停低咁樣啦，跟住就吊幾粒子，跟住落手掣咁樣啦。但係咧，我頭先咧係咁，我想停啦嘛架車，咁我咪我咪拎起隻腳咯，跟住就，跟住隻車就喺度咁樣，嗰啲擠牙膏式嗰啲停車，係啦，好戇居咁樣，咁所以就都要適應下啦。咁除此以外咧都冇乜特別啦，係啊。其實都真係好快，佢都99啦，咁你仲有5分鐘就差到100，咁其實嗰1% 冇乜意義嘅咁樣，冇乜特別。我會 break 翻啦，我而家咧就解除我啦，跟住撳我老公啦。咁啲凳就會開始喐啊，啲軚就開始喐啊，啲鏡又 adjust 咁樣咯，大概係咁。我已經唔想揸啦，跟先生話嚇你唔揸啦，跟住我唔想揸，係咁我就好似撳上下邊呢個咁有個人就喺度，哦變白色就可以出翻嚟啦 ，OK， 跟住擺翻佢上去咯。嗰條線唔可以短啲嘅咩？跟住個蓋就會自己冚翻啦 ，OK， 咁都唔使好 high tech 啫，頭先佢好似好勁咁樣，你今日會唔會自己閂？但佢撳落去嗰下有啲阻力嘅喎，即係好似係想整壞佢咁樣咯。好啦，說時遲那時快咧，頭先講緊叉電，而家已經係上個禮拜日叉電啦，咁咧其實已經係下個禮拜日㗎啦，而家呢一個 moment。咁我就揸咗3日咧，就翻公司啦，即係由 Swindon 揸去 Bristol 嘅 nursery drop 低我個女，跟住我再翻公司，跟住放工，跟住再接我個女，跟住翻嚟 Swindon 咁樣啦。咁啊，只能夠講佢係咁你棍波19年車，跟住轉去一架自動波電車，仲要係個牌子係要好先進嘅話，咁成件事就係由一個好 manual 嘅轉做好自動啦。咁但係有啲太自動嘅功能我唔係好喜歡佢啦，即係幫我扭軚嗰個啦，咁我就 disable 咗佢啦。其實好多時能夠我自己揸翻架車嘅話咧，咁我都會自己揸，我都唔會教定速嗰啲，因為我係中意即係嗰啲咩 control freak 啊，係啊，中意揸住架車，即係所以我係中意棍波多啲嘅。不過咁確實。
但係咧，因為 Tesla 咧又好得意嘅，咁因為我係用 One Pedal Drive 呢個 mode 個 regen 好啲嘛，咁所以其實咧就由左腳吊極力子咧，就變做右腳吊住個油門咁樣。其實跟住我第一日星期一揸完之後，我話哇，好似右腳好攰啊！應該係可能嗰個 sit 位嘅前後唔係好啱定係點樣啦。anyway 啦，咁所以我自己就覺得不如車一架咯。咁就最緊要就係我個女因為個冷氣，我哋買呢架車最緊要就係因為個冷氣。係啦，同埋其實係因為阿大9月咧就會接翻去擺翻去喺 Swindon 嘅 nursery 啦，因為大家咁樣聽，即係佢每個禮拜有3日都要咁樣坐喺架車嗰度成粒鐘咁樣去1粒鐘，翻嚟1粒鐘咁樣，咁其實佢都辛苦嘅，小朋友嚟講要韞住佢，咁你韞住佢就係唯有就係俾電話去睇韞住佢噶啦咁樣，咁就。咁所以就同即係先生同埋我公司咁樣協調下，咁英國 childcare 最大噶嘛，係咪？咁所以就可以成功，就由我送翻學，然之後我翻公司，然之後先生就早啲收工，跟住佢接放學咁樣啦。咁所以咧就係因為呢個安排咧而要買多架車，所以先生先至去睇電車，跟住睇電車睇埋，不如有個可以早啲開冷氣噶啦。咁所以其實呢架車嚴格嚟講係因為個女先買嘅，咁所以其實呢條片都可以加翻個阿大3歲生日掣係咪？哇！佢一生日就送個2萬磅嘅禮物俾佢嚇，係啦，咁啊 anyway 啦，咁總之我就覺得係。咁個駕駛體驗係好嘅，個空間舒服，即係闊啲，咁你揸開心啲啦。咁但係 anyway 都冇乜特別啦。我對呢個牌子，我喺香港絕對唔會買呢個牌子，因為即係都香港都有啲代號啊嘛，係咪先？其實我有幫架車改名嘅習慣，我啲想改佢叫做阿倫啊。但我先生應該會笑鬼我，所以算 anyway。咁我哋講翻試車，講咗價錢啦，跟住先至再講個試車啦，大家都係關心。不過其實上官網睇到啦，咁總之就係架車嘅車價就係20500啦，咁我哋就俾咗4500磅嘅首期啦 deposit 啦，跟住咧就係分36個月還，咁每個月咧就係498定489咧，咁就7.6厘息咁樣啦。大概條數係咁啦，其實你自己上 Tesla 個網篤咧都 OK 嘅咁樣。咁有朋友就話嚇你自己去銀行借錢平好多喎，7厘半、7厘6咁樣咁高咁樣啦。跟住然之後，先生直頭話：不如我哋喺香港借錢翻嚟啦，咁樣即係方便啲咁樣。咁但係最後都係簡單啲啦。總之係個車行話係咁樣就咁樣啦。咁就好似老先生話夾埋俾1800磅息 overall 咁樣啦。咁我哋有督過嘅，即係供12個月、24個月、36個月，即係去到5年都有得揀嘅60個月咁樣嘅。咁我哋就覺得36個月呢個算係，即係每個月俾400零磅，算係可以即係負擔又冇壓力嘅數目啦。咁因為如果你再平啲，即係可能300幾磅一個月，但係又好長喎個年期，咁我唔中意啊，即係咁樣。咁係啦，跟住 road test 咧就200零磅左右啦。咁保險咧就先生就落咗我做 main driver，因為係啦，咁咧就佢係叫做跟我個名啦，咁就另外重新買過一份保險，咁就係1100磅左右，係啦咁樣啦。咁跟住完之後就再買下啲配件咯，冇啦，冇嘢買㗎啦。咁價錢大概係呢啲啦，咁因為我哋之前喺 Market Space 買車嘅嘛，即係1200磅雪仔，2300磅阿橙，同埋呢架2萬磅阿倫係咪？係啦咁樣啦，咁所以英國揸車我唔知喎，我覺得因為喺香港嗰陣時睇我哋有即係先生又好想買個 Tesla，但我完全唔中意，所以我哋最後就買咗 Kia 啦咁樣。咁我覺得2萬磅一架。大架有容量又都靚仔嘅，而家睇翻個樣係啦，咁同埋都先進，又有得開冷氣俾我個女，我啲女真係開心咗好多，因為佢係真係5點幾接到佢啦，跟住翻到嚟6點幾啦，佢係好敏陣嘅，因為佢係覺得好黐立立啊定唔知點樣啦，因為嗰架咁嘅阿橙咧開冷氣要開半個鐘咧先至推到啲冷氣去後邊啦咁樣。咁所以咧就係好困擾啊！你睇佢話佢唔中意俾人吹風扇，即係所以你開風扇咧佢就發脾氣，即係佢唔中意個聲啊，咦嗰啲聲咧。咁所以咧呢架車係真係買俾佢嘅，係啦，因為佢而買嘅主要都係。
咁就係咁咯。咁講翻試車先，咁咧如果你係其實我覺得 Tesla 我唔知大家即係嘅喜好啦。咁咧我就唔中意人哋招呼我嘅，我同先生都唔中意人哋招呼我嘅，尤其是你用英文招呼我，更加唔想你招呼我啦。咁所以咧，如果你試最新嗰架 model 嘅話咧，你基本上咧好得意嘅喎，佢咧你 log in 佢個 website 咧，咁咧佢就會有俾好幾個地點你揀啦。咁咧就話俾你知啲車咧就泊咗喺嗰度㗎啦，嗱你 book 啦咁樣，咁你可以 book 1個鐘，咁咧就冇人煩你嘅，你就自己咧 book 咗之後咧，你就download 個 app scan 你個車牌。然之後跟翻時間咧，到時到後就去嗰度咧就揾嗰架車，然之後咧你部電話揩近嗰架車咧，佢就會解鎖，咁你就可以上去試㗎啦。咁佢就叉足電俾你咧，就開行冷氣風咁樣，基本上佢開定咗冷氣俾你㗎啦，咁樣咁啊好正咁樣啦個駕駛體驗。咁新嗰架 Model Y 即係25年版同26年版嗰架咧，就係真係後面有個 mon 啊，同埋所有嘢都 upgrade 咗，同埋佢架車個避震再好咗咁樣啦。咁係咁啊試咗新 model，但係新 model 咧個價錢咧實在太過即係歐北，同埋我哋其實就唔係因為想買電車，又唔係中意 Tesla 呢個牌子，純粹係因為想早啲開冷氣嘅啫，同埋買架電車係啦。咁所以咧就我哋就買架咁我哋想試二手啦。咁但二手就一定要去 centre 試嘅。咁咧就因為佢要掛嗰個牌啊，即係掛嗰個試車嗰個牌啦。咁咧就奉勸大家咧就早少少去，因為我哋 book 咗咧就 Reading 嗰度試啦，但我哋就唔小心遲咗3個字啦，其實都好嚴重啊，遲3個字可能應該。咁咧佢咧就咁啱，因為可能佢一個 centre 有成我咁3至5個嗰啲 T 牌或者即係英國嘅 T 牌就 DVLA 咁樣就攞個牌上去架車度啦咁樣。咁但係咧佢就咁啱咧，我哋遲到咧，咁就所有試車嘅牌咧都掛晒出去俾人試車，咁就試1個鐘先翻啊嘛。我哋等咗9個字，係啊，試下試咁樣啦。咁試完之後咧，咁咧就即係都覺得正常啦。總之係一架行到嘅車，同埋最緊要就係有得早開冷氣咁樣，又有即係個加速都 OK 咁樣，即係咁確實係好力咗，架車揸得嚟輕鬆咗嘅，即係唔使掉晒極力子咁樣上車咁樣，咁係好嘅咁樣，咁就買啦。咁我哋咧就去，但係咧因為我哋就等咗好耐灰色啦，咁所以就唔等咗好耐嘅，等咗一陣啦。咁佢個價錢咧就本身咧就係包咗 lifetime 嘅唔知自動駕駛定咩，Tesla有好多個 plan 嘅，我唔想喺呢度分，即係可能有啲自動駕駛自動泊車、自動唔知點樣嗰啲啦，有好多 subscription 嘅咁樣啦。佢就本身係 lifetime 包咗嘅，有啲二手車，跟住咧佢就抽走咗。咁就全部二手車減咗2000磅定唔知點樣啦，跟住我心諗正啊，我根本就唔需要嗰啲嘢，我唔中意導航，我唔中意嗰啲自動嘢，咩加99磅咩有得自動泊車每個月，我唔需要你嘅咁樣啦。咁 anyway 啦，咁跟住之後就平咗2000磅喎。咁呢一架20500咁56000幾 miles， 我覺得就唔錯咯，呢個價錢係我重複講廢話啦，係啦。咁就係咯，都開心嘅。咁先生就我哋諗住9月咧就請咗假咧就去旅行。咁啊，之前其實我哋去過一次㗎啦，就揸架車上架船就去法國，跟住就再去其他地方玩。我哋上次又去咗5-6日，咁阿大都開心嘅。咁所以我哋就決定9月佢3歲之後咧又去，又3歲一靚妹，即係果然做咗人家長之後，所有嘢咧都係圍繞住個靚妹㗎啦，係啊，就係咁啦。咁就係咯。咁我諗呢架車去旅行就更加好啦，因為我哋點解唔揀搭船咧？就係因為唔想執行李。咁而家呢架車個籠又大咗啦，咁又掉晒啲嘢上去，咁啊又可以唔使搞寄艙啦，各樣嘢都唔錯嘅。好啦，咁就呢條片就去到呢度啦，係啦，咁都有好多新轉變咧近排，咁就係新車啦，搞緊新屋啦。新屋仲爭，因為我哋有一個清啦，咁個賣家要搞掂佢間屋先啦。咁其實我哋嗰啲嘢都搞掂晒㗎啦，咁樣8月做 survey 咁樣，咁啊唔知9月10月有冇得收樓咧？咁啊又返咁啊新屋企啦，咁跟住阿大可能就嚟緊，我哋就嚟 ILR 啦，跟住阿大 ILR 之後佢就可以入籍啦。2月我哋就 ILR 啦，跟住完之後佢4歲，因為佢7月出世啦，咁所以英國嚟講咧就係你4歲之後第一個9月你就可以返 reception 啦，咁佢又會返 reception 啦，所以嚟緊呢
一年都有好多嘅新嘅嘢啦，咁但係都唔難嘅，都係嗰啲嘢啫。我想講我哋買樓係輕鬆啊，完全係冇人問過我哋嘢咁樣交晒。咁你正常你喺英國3年幾啦，我哋個戶口淨係得人工買餸咁，所以都好簡單。買樓第二條片再講啦。咁希望大家都喺英國都生活愉快啦，我哋都生活愉快啦，大家都就嚟 IELTS 啦，或者 IELTS 咗朋友就恭喜晒啦！咁應該總有一批，我哋總會做到嘅呢單嘢，係咪？冇錯。好，下條片再見，拜拜！祝大家 heat wave 有冷氣。